Annie 眼鏡達人咧，又帶大家嚟咧睇靚靚平平嘅眼鏡啦。國華國貿眼鏡超市，一副也是批發價，58蚊，所有嘅框咧都係送鏡片嘅，1個鐘頭之內有得攞，係啦，出去飲個茶翻嚟就可以攞啦。空姐嘆世界，今日 Annie 眼鏡達人咧，又帶大家嚟咧睇靚靚平平嘅眼鏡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唔係去金鐘環喎，雖然金鐘環咧好出名，好多眼鏡店，但係咧原來好近嘅國貿站咧都有好多眼鏡店喎。咁要嚟呢度咧非常之方便，只需要咧喺羅湖嗰度搭1號線，係啦，搭地鐵1號線，搭1個站嚟到國貿站 B 出口 B for Boy， 咁一上嚟咧就喺隔離啦。呢一等嘢咧就叫做國際貿易中心啦。咁啊上嚟4樓，咁啊入到嚟咧就會見到呢一間咁光猛、咁新淨嘅國華國貿眼鏡超市啦。咁啊簡稱叫國華啦，係啦，都係嗰個 slogan 喎，一副也是批發價。咁啊可想而知佢哋有幾平啦，係咪？咁老闆頭先介紹咗啦，呢個開業活動咧就非常之搶眼啦嚇，58蚊就唔係淨係框喎，原來係包埋個鏡片喎，係啦，無論你係近視又好遠視啦，甚至乎老花啦，係啦，呢一張台3張台都係58蚊包鏡片，哇，係咪好震撼咧？好啦，咁啊，如果中意粗框嘅咧，我頭先都哇喺度睇到眼都花埋啊！我以為一模一樣嘅，但係原來副都唔一樣嘅。咁我都知道好多朋友仔係中意粗框黑色眼鏡噶嘛，上嚟咧就大把選擇，而且係記住58蚊啫。咁當然啦，除咗58蚊之外咧，咁啊仲有大把選擇啦，係啦，有98噶啦，亦都有198噶啦。咁啊，當然亦都有啲比較高質少少嘅，咁啊悉隨尊便自己睇啦。咁啊，記住所有嘅框咧都係送鏡片嘅。咁啊，咦呢度都有我自己好中意嘅呢一隻冇框比較 elegant 啲嘅喎，又係可以訂做鑽石嘅喎。咁如果嫌太正經嘅朋友仔咧，我發現呢度咧有啲非常之不平凡嘅眼鏡框，唔知大家敢唔敢戴啦？就係有八角形啦，同埋有鴛鴦到係一邊圓形一邊正方形，呢個夠晒玩味嘅真係。嗱，普通啲嘅就係有唔同嘅顏色去撞咯。我發覺依家好多朋友仔咧，甚至乎老友記都係咧戴啲眼鏡咧，好鬼耶㗎真係。但我贊成㗎，係啦，係成個人咧會精神咗、青春咗、活力咗。咁啊，老闆咧就話佢哋依家做緊活動啦，除咗係眼鏡框就會送鏡片之外咧，佢哋個漸進鏡咧都非常之平嘅。咁由於佢哋做緊新張推廣啦，咁啊你配一副漸進鏡嘅話咧，就會送多一對嘅變色鏡俾你。係啦，咁啊你可以揸住呢對鏡，你中意去周圍配框都得嘅，又或者咦你得閒自己換下個鏡片都得嘅，即係總之你配一個漸進框加鏡嘅話咧，就會送多一對變色鏡俾你啦。咁而老友記最有興趣嘅呢一個漸進啦，再加呢一個藍光啦，再加呢一個變色嘅話咧，
哇，犀利咯！而家優惠價係399一副啊！你冇聽錯，係399一副，已經有齊晒大家夢寐以求嘅漸進啦、藍光啦、變色啦，係啦，已經有齊晒，係咪好抵咧？咁佢哋呢度咧，亦都係配有呢一個高級驗眼師啦，係啦，亦都會用呢一個日本進口嘅驗眼設備啦，同埋一台咧自動測光機嘅，咁啊，亦都係非常之準確咁樣去幫客人可以驗到佢嘅視力啦。至於售後服務嗰方面咧，真係嚇親你啊！我可能聽到老闆講嗱，呢1年之內你配咗個眼鏡框唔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翻嚟換喎。即係唔係淨係整爛啊、整花啊咁簡單？你即係譬如依家咪好興呢啲咁嘅粗框眼鏡，你戴嗰陣時可能好中意，但係翻到嚟香港都係麻麻地，都可以翻嚟換。哇，係咪好貼心咧？咁啊，而且咧俾錢嗰方面咧，依家咧就非常之流行噶啦，乜嘢 payment 都得嘅，Alipay 啦、WeChat Pay 啦、Visa 啦、Master 啦，唔使講啦，就連港幣都1對1啊！呢個最吸引啦，係咪？人民幣就不特止啦，記住啦，帶港紙嚟到找數啊！如果你趕住攞眼鏡嘅話咧，1個鐘頭之內有得攞，係啦，出去飲個茶翻嚟就可以攞啦。又或者我唔想再上嚟攞喎，唔想等喎，咁佢可以做到全國包郵，當然就包埋我哋港澳地區啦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覺得呢一間店嘅優惠係咪好驚喜呢？中意呢一條片嘅話咧，快啲廣傳俾你身邊嘅人，等佢都可以好似你咁跟住空姐去嘆世界。